大家早晨，今朝早港股市前分析講題係科指仍待走出橫行區。咁喺波斯灣呢，美國同伊朗就未有進一步嘅衝突，美股再創歷史新高嘅阻力位有兩個嘅，剛才講咗噶啦，5053同埋5103。支持位咧，嗱初步頭先我講好長嘅手、好長嘅腳嘅，尋日隻腳啦，4859尋日隻腳，下邊嗰個咧就睇剛才講咗嘅5776，兩個橫區，點講咧？裏邊呢條線同呢條線一個細橫區，向上突破咧就睇翻呢條線底，同埋喺高啲嘅一條線擴大橫區，向下突破就睇翻呢條線做頂。向下突破就睇呢個做底，就向下突破就下移嘅橫區，擴闊咗橫區，咁都係呢個反覆上落嘅機會較大啦。咁大家喺呢度炒賣啦，無論你係買賣呢個牛熊證啊、期貨啊、期權啊，甚至 ETF 都好啊，都係喺呢一位炒賣啦。暫時咁仲有冇支持位咧？有嘅，呢個好明顯嘅低位啦。4776啦，剛才講咗，咁要你拉條線去翻之前嗰個嘅低位4號低位4629咧，咁呢個上升軌都有初步支持嘅，咁同尋日隻腳都係附近㗎，咁唔好跌穿啦，跌穿就真係不樂觀。咁如果係向上邊阻力位咧，我又攞翻5053啦，推上去，同之前嘅呢一個4月20號高位5103又有一條線，咁4條線，即係兩個支持線、兩個橫線之外咧，我亦都有條上升軌、下降軌，進一步限制嗰個波幅嘅。咁究竟向邊咪突破咧？兩個字俾建議俾大家觀望。